啲睇頭都冇。影到真啦，真係不愧係錦小姐啊！果然有翻兩道散手。錦小姐？係啊，佢就係錦景子小姐。係喎，我好似冇講過景子姐姓咩㗎？明啦，原來係咁嘅。唔怪得知咁精彩啦。冇錯，咪就係因為咁樣咯。你呢個懵丙啊！只係區一個女人，你都竟然搞佢唔掂，仲以為你班僆有啲咩咁把炮，原來全部都係冇料扮四條。立架撐，係喺我面前扮晒蟹啦，忍住我用呢碌棍插到你開花。玩人質仲唔夠，而家玩埋武器，睇唔出你份人係咁狗噶。我就係咁狗，你咬我食啊！而家係同人玩命，我話知你熱狗定乜狗啊！睇嚟縮水真係好興喎。掂喎，拳拳都咁準，淨係啄住喉嚨嚟打，我都係第一次見咋。條友癲起上嚟都幾係嘢。喉嚨係冇辦法鍛煉嘅，人類都係動物，佢越唞唔到氣，動作就越遲鈍，受傷程度就更大。